32蚊一斤啊！我淨係睇到咁多啦。叉燒38蚊一斤，咪叫水泄不通咯，完全行唔到。有啲人仲要推架單車入嚟。豬肉呢邊，哦呢度賣燒肉，啱先都講過。我哋就喺前邊嗰度買豬骨啊！嗱，過年就係咁噶啦。不過咧，佢哋係愛好嚟嘅，每日細藝咧唔嚟市場買餸唔得嘅，都幾多走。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朝頭早嘅8:07分。咁咧，同大家講下先。咁啊，今日呢集影片咧，其實係農曆新年之前拍攝嘅。咁因為考慮到咧農曆新年可能玩得過於盡興啦，我就先將呢條影片拍攝低。咁啊，如果有邊有玩得過於盡興嘅咧，就播放呢條影片。咁幾時播咧？其實我都唔知嘅。咁廢話少講啦，講下我而家所在位置啊！我相信大家先頭都睇到啦，我所在位置係西村地鐵站。今日我嘅計劃係喺呢度附近行下，睇下有咩變化，同埋我係要買餸俾老婆嘅。琴晚我哋去龍津路市場亦都已經買咗好多噶啦。咁啊，同之前所講一樣啦可能喺呢條影片播放緊嘅時候咧，好多市場都已經關咗門。我哋要買定一啲可以擺好耐嘅東西擺喺屋企嘅，咁啊可能會有豬骨啦，可能會有一啲包菜啦，諸如此類咯。同以往一樣，我朝頭早拍攝嘅影片都係會先去食早餐嘅。咁喺呢度附近，我唔係一個喺附近長大嘅人啦但係咧喺呢度附近咧，我最印象深嘅就係叫周記，咁啊茶餐廳啦類似，但係飲茶嘅。不過咧而家已經變成呢個咁喎。周記湛江雞，咁好彩周記嘅呢個牌子都仲喺度嘅。但係如果講到以前要飲茶嘅話，就係呢個位置啦，變咗湛江雞嘅。咁另外第二個咧就係前邊，不過好多觀眾可能會覺得好悶啊，又去食魚蛋粉，富記魚蛋粉。咁但係嗰度都係好多喺呢度曾經住過嘅觀眾嘅情懷所在地嚟嘅。喺農曆新年之前嘅影片咧，大家都見到市面嘅狀況啦。其實今日係年29，聽日就已經係除夕夜嚟㗎啦。咁市面上真係人不太多喎，好多人咧已經係回咗佢嘅老家過年㗎啦。咁啊有開鋪頭嗰啲咧，一唔係就唔返老家過年，又或者佢好近啦，甚至乎佢可能係本地人。個例子咧，譬如話清遠咁樣啦，我有啲朋友咁，佢係清遠人嚟嘅。佢仲返住工，佢除夕嗰晚先返，都未遲啊！坐去省站坐大巴，咁啊趕得切㗎啦嚇。如果係好遠嗰啲咧，外省咧，其實已經返咗去啦。咁有部分咧，佢係會留喺度過年。一來咧，事實上服務業咧，到農曆新年嘅收入係好高嘅啊，俾多啲錢啊嘛。咁第二個咧就係落大雪啦，北方富記魚蛋就已經坐成咁咯喎，好多都係老廣州喺度食嘅。我哋就先喺附近行下先。咁我記得呢度行過去都有幾間餐廳，但我唔知道佢咁早有冇開門。我先入去市場裏邊睇一睇有冇嘢食。如果冇咁啊，翻咗係富記魚蛋啦。至於買餸咧，我會再過翻去西場嗰邊嘅。好似呢個咁啊，2月5號至8號，營業時間應該成9點，人手不足嘛。咁去到10號仲已經係開始休市啦。到15號情人節之後先重新開門。我先頭所講呢集影片係農曆新年之前播嘅，咁其實我都唔想呃大家話，其實係今日係初8啊，咁講呢啲説話，大家係咪見到仲有好多鮮花賣？對面又有一啲蝴蝶蘭啦，咁。好似我早幾日咧喺行花街影片裏邊講啊，因為而家咧多咗好多喺社區裏邊啊，市場周邊呢啲花市啦，所謂叫做，咁有好多市民咧就唔需要專門走到去好遠咁樣嚟買嘅，走到西湖路買就大可不必啦，係咪？我同老婆都好中意嚟呢個市場嘅。
因為而家咧即係懶啊，其實就咁簡單，就係懶。一唔係就揸車去西朗市場、沙苑市場買得多啊嘛。呢邊咧同埋一個大問題咧就係、其實好似翻到去西關嗰啲小食店咧並不太多。試過好幾次，我哋都係喺度買完餸咧行路過去西華路食嘅。新年將至啦，有頭嘅生菜要賣到8蚊。之前喺其他市場見過都差唔多呢個價錢，仲有一啲綠豆餅賣咧。咁事情係咁㗎，其實咧佢哋呢啲檔口啊，甚至乎賣花啊呢啲咧，到農曆新年之後咧，過咗大年初一，佢都仲繼續會開檔，不過可能冇咁多啦嚇，因為好多人要去拜年啊，買盆花呢啲人唔會啦嚇，嗰啲賣水果啊嗰啲鋪頭咧，佢係仲會開門㗎。呢度入去就係西村市場門口呢一檔賣粉麵，我哋都係好中意買嘅。不過唔買餸，我哋唔入去啦嚇。呢個市場我覺得咧，佢係會選擇多過翻個西場嗰邊，但係西場嗰邊咧就平啲咯。繼續行，憑我印象好似都冇乜餐廳啊，前邊好似有盞燈閃下閃下。咁原來西村市場呢度咧係市政嘅市場嚟嘅。又有牛奶飲啦，對面就係陽江市人民政府駐廣州辦事處喎，好低調啊嚇！咁同埋阿老婆又叫咗話賣菜花嘅，等一等先，等一等先。平時餃子雲吞嘅鋪頭咧都關門大吉，好呢個咧就睇下係咪有我想食嘅東西啦。食翻啲本地嘅味道啦。不必了，不必了。我諗翻去富記魚蛋行下先。咁我印象繼續往前行就冇嘢食噶咯喎。係咪？但係如果講到住咧，呢一區又住得幾舒服嘅。以前咧又有好又多啦，即係沃爾瑪，而家又冇咗啦。但係我記得仲有大家樂嘅，咁但係我冇嚟走去食大家樂嘅。咁我都係決定行翻出去啦嚇，裏邊已經係一個貨運場嚟㗎啦，再行都冇用㗎啦。睇下呢度啲屋啦，又有加裝電梯喎，仲係呢款新款喎。呢棟樓都有8層樓高嘅。講明咧住喺呢度附近嘅居民咧，其實都以長者居多啊，即係年齡老年化啦嚇。大家都睇到㗎啦，佢唔似係珠江新城嗰啲咧，珠江新城嗰啲屋咧，一係就冇電梯，舊嗰啲啊嚇。好少會加裝電梯。珠江新城有冇啲舊屋？係有嘅嚇，琶洲啊嗰啲係有嘅。我相信呢條影片播放嘅時候咧，應該仲未過農曆新年嘅。農曆新年咧最好嘅一句祝福語咧就係咩咧？身體健康，心想事成。今日喺度祝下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咧，最緊要開開心心啫。好似啲花咁靚，咁咪好咯，幾發幾靚。嚟到呢度我就決定再往左邊行過去，往西場嗰個方向行過去。富記魚蛋我唔去啦嚇，都食到有少少厭啦。呢度，但係咧佢其實又真係幾好食嘅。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嘅話，可以試下啦。只不過我食得太多，算了。具體位置咧，正前方大家都見到㗎啦，西村地鐵站之後。呢度咧係地鐵5號線同埋8號線嘅交換站嚟嘅。出站就少啦，但係如果我約老婆去譬如話龍津路啊各種咧，我哋都會喺呢度轉線嘅，甚至乎咧去沙苑市場各種咧都係喺度轉線嘅，好熱鬧㗎。亦都會有一間都唔叫大醫院啦，但係一個好熱鬧嘅醫院就係
荔灣區中醫院啊，就係面前呢一度啦。我仲記得咧，疫情嗰陣咧，我真係冒死曾經嚟過一次嘅，我仲喺對面嗰個位度驗核酸添。咁啊，時至今日就梗係什麼事也沒有啦。但係咧，呢度係好繁忙嘅一間醫院嚟嘅，又要檢驗科啦。咁然之後咧，嗰啲病患咧，因為醫院裏邊環境太細啦，全部坐晒喺度。有時坐晒喺度等開藥啦，等叫號啦，甚至乎前邊咧都有位置係要安排去前邊俾佢哋坐。或者咧喺呢度入去仲有好多舊屋嘅，咁啊我就唔入去啦。我記得咧曾經有一次幫觀眾揾屋，就喺對面呢度入去嘅。有觀眾曾經喺呢度住過，喺裏邊行入去咧，仲有小學啦，同埋好多居民樓嘅。所以我話咧，農曆新年期間冇嘢食就係咁啊！我記得平時呢間鋪頭又係會開，我唔記得佢有冇做埋早餐啦嚇。好似係有啊，咁啊到農曆新年之後咧，全部變晒賣揮春，都唔做飲食嘅生意啦。事情係咁嘅，有啲咧佢哋淨係做啲上班一族啊、打工仔嗰啲生意咧，其實到而家咧真係冇必要再開工花時間喺度，冇人嚟食嘢㗎嘛。錯啦，先頭我就係講呢一度，呢度係藥房嚟嘅，醫院嘅藥房係專門要咁樣行過嚟攞藥嘅。如果係正骨醫院咧，麻煩咧，呢度都麻煩㗎，即係講難聽啲，如果有咩頭暈身㷫唔舒服嘅，行呢段路都好攞命。如果啱好撞正翻風落雨，天氣熱咁，行完都冇咗半條命。舊城區都係咁噶啦，冇辦法噶啦嚇，唔似其他啲新城區啊，甚至芳村啊，起嗰啲醫院夠大，係咁噶咯。我繼續往前邊行出去，喺呢條路外邊平衡嘅咧，其實就係、應該環市西路嚟嘅。咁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到西牆嗰個方向㗎啦。咁啊都唔係好麻煩㗎咋。咁同埋咧，因為我記得前邊咧有一間餐廳，小食店啦嚇，都幾好㗎。叫咩名啊？一哥咩唔記得啦嚇。去到睇下先，有冇開門都未知。如果真係冇，咁我就只能翻到去西牆嗰邊食啦。嗰邊就多選擇啲嘅。冇錯啦，我就係講呢個叫做一株紅啊嗰個字啊，咁啊好似都係冇開門，未開門啦嚇，唉真係陰公，過年又係咁嘅。錯啦，應該老細未夠鐘開門嘅啫，多開門嘅嚇。一株紅湯，我記得以前咧係坐出嚟外邊呢度食嘅，開咗門未咧？但係如果淨係食豬紅湯就嗰啲啦，冇理由早餐食豬紅湯嘅。呢個我記得以前咧，佢哋係有用埋呢個位置嘅，而家冇咗咯。咁廢話少講，我句過去西牆嗰邊啊，嗰邊比較近市場啦，比較近一啲舊嘅社區啦，裏邊又比較大啦。再唔係我翻去南岸嗰邊食，總會有嘢食嘅。出發。話咁快咧，我哋又嚟到廣雅路啊，廣雅中學右邊就係啦。咁啊呢邊咧就係佢嘅實驗學校。咁我會前面嗰個市場，我哋會稱之為叫鐵路邊市場嘅，好似嗰度應該正確嘅名叫南園
社區臨時擺賣點啊，好似係叫呢個名啦嚇，就會喺呢個叫風雨亭社區呢度入去嘅，喺呢度一直行往右轉就到得到㗎啦。咁當然啦，如果行翻外邊東風西路嗰度都過得到嘅，咁啊行下呢啲社區啦，人真係冇乜啊。一來而家又早啦，二來天氣又凍啦，第三個農曆新年就到啦，好多人都回了老家啦，好安靜。翻工嘅翻工啦，該翻學嘅咧亦都唔需要翻學嘅嚇，喺屋企瞓緊覺。不過其實係咁嘅，即使係農曆新年期間咧，可能除咗初一、初二、初三嗰啲以外咧，呢啲大學校啊、廣亞中學咧，都係要翻學嘅，即係畢業班嗰啲啊，高三、初三都係要翻學㗎，好痛苦㗎，尤其係高三嗰啲同學仔啊。咧就唔係傳統意義上嘅旅遊區嚟㗎啦嚇，冇人旅遊嚟到呢度揾景點又或者住酒店嘅，呢度咧係住宅區啊，譬如好似有少少似同德圍啊嗰種咁嘅感覺咯。咁但係咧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個好大嘅都唔算景點啊，叫呢個西郊公園。因為係居民區啦嚇，咁啊所以咧有好多人啊，有賣下嘢啊，賣雞啊、活雞啦。呢度都未算熱鬧，繼續往前行咧，去到前邊嘅鐵路邊市場、南園街市場咧，仲熱鬧啊！咁啊嗰度應該會有唔少好嘅小食店食早餐嘅，去到咪知咯。好啦，嗱話咁快咧，我哋行到嚟西場地鐵站啦。西場地鐵站好容易嘅，因為黃色全部都係黃色，咁就係㗎啦。咁啊，要去市場咧就喺呢度行入去嘅。嗱，你見到嗰啲街坊市民咧拎住一袋二袋出嚟，知又有劍蘭啦，又有大吉啦。咁啊，仲有啲靚女咧就拉住啲車仔啊，準備去大採購啦。咁聽日就已經係年30晚㗎啦。梗係要買翻啲靚餸啊嘛！嚟到咧，又已經見到有賣水果同埋一啲番薯嘅鋪頭啦，大碌柚啦、柑啦，啲咧又有盤桔擺住喺度啦。咁啊，前邊就係呢個係食麵㗎，好似唔係喎。哦，呢度勁啊！燒臘早餐添啊，仲有淨雲吞啦、食粉嘅牛腩麵。咁啊，繼續往前行就係市場嗰部分啦。咁我決定先行市場，睇下市場側邊有咩好嘢食。如果冇咧，我哋可能會先去買咗少少餸，咁然之後咧先至去食嘢嘅。咁啊，再唔係咧，我就翻到去南岸村嗰邊有檔食牛肉麵、牛肉河粉係幾好嘅，好正宗嗰啲潮汕牛肉河粉嚟嘅。呢度勁喎，呢度係賣燒肉啊！啲靚女排隊買嘅喎，幾勁。我見到燒肉飯13蚊啊，飯啫喎。呢個叉燒32蚊一斤啊，我淨係睇到咁多啦。叉燒38蚊一斤。拜神咧就點能夠冇燒肉嘅咧？係咪？咁啊，還神啊最緊要㗎嘛，自己又有得食啊！過年嗰陣就食燒肉咯，咁多人排隊嘅喎。咁呢度轉過去咧就係市場部分啦，我哋過去市場部分嚇，即係一路都揾唔到早餐食咯，真係陰公。呢度咧就係市場側邊嗰條街，咁如果行翻過去再往前行多少少咧，就仲有更多更墟冚嘅。我相信今日都應該唔會少人㗎啦。咧呢啲臨時檔販咧都會有啲竹蔗馬蹄啊，各種唔同嘅嘢賣嘅。咁啊，而家呢度咧就賣爽鱔同埋水魚啦。
邊咧，呢度賣香蕉嘅，香蕉我就唔買啦嚇。我屋企仲有咁啊。至於呢度賣豬肉，而家豬肉咧又貴翻啲啲咁多，係啲啲咁多嘅啫啊，不多咁啊。但係呢度寫住18蚊，又唔貴喎。豬骨30，可以啊。佢先啊，夫人叫我買筒骨，呢邊呢啲靚喎。老細筒骨幾錢啊？15都可以，排骨我就唔買啦。呢個可以啊，呢個可以。靚仔得一個人看檔，超好生意。等等先，呢度又有檔豬肉啦，但係都係咁多人嘅喎。呢個啦，我哋行入去市場裏邊睇下啦。啊，呢邊啊更多人嘅，咪又有蔬菜賣啦，貴7蚊半。賣魚嘅鯪魚咧就還神又好嘅，咁仲有賣光雞㗎啦，睇唔到價錢，呢啲要問價先得㗎。咁前邊仲係又有一檔豬肉啊，呢度燒肉25蚊8啫喎，咧就係咁墟冚㗎，係咪幾勁？街墟冚喎，嗰啲豬肉檔咧全部排滿人㗎，咁啊即係咧排晒隊咁樣買嘅喎，又有啲賣煲湯料啦，呢度賣煲湯料嘅，呢度已經仲要唔係最墟冚嗰個區域嚟㗎。先頭咧行過嗰啲社區咧冇人啊，全部嚟晒呢度買餸，有買馬蹄嘅啦，我決定買啲翻嚟。呢度係4蚊嘅嗱，話咁快咧就有斬獲啦。我買咗馬蹄同埋紅蘿蔔就有根嘅馬蹄4蚊，我買咗咁大袋，先至用咗5蚊。咁啊呢啲咧可以等啊，等一段時間都冇問題啊。過年咧食得好嘢多、熱氣嘢多、煎炸嘢多咧，煲水飲最好啦。至於呢度咧就係全場最熱鬧嘅區域啦嚇，我都已經忘記咗我的早餐了。大家睇下呢個畫面係咪好震撼咧？嗰啲市民喺度左手邊啊買劍蘭啦，呢邊啊買大吉啦，咁啊一路行一路睇一路睇，咁啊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仲離譜啦直頭咧行唔到入去咁咯喎。不過咧都唔算我見得到最多人，因為其實我見過最多人咧疫情嗰陣啊。就好少市場會開嘛嗰陣，有蝦乾蠔豉啦，又有賣呢個招財童子咧10蚊一對咋，唔貴，真唔貴。呢度租金平啊嘛。呢邊咧就賣下啲衫仔㗎啦，小朋友衫啦。咁啊呢段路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咁啊我可能喺度再買啲包菜啊，即係總之比較放得長時間嗰啲菜咯。同埋咧呢度啲老細咧賣嘢好開心啊，同佢係可以有講有笑，唔似話去到其他區域咧，即係因為佢真係太繁忙。我講其他區域啊嚇，咁租金又貴，佢真係唔想同你講多2句。睇下呢度咁多人圍住，哇買菜。好似過分點斤？10蚊豌豆啊，真係犀利！荷蘭豆嚇。又有菜啦、碌柚啦，又賣薑㗎啦、慈菇啦，好咧！啲街坊市民就喺晒呢度大搶購，超級多人。呢邊又有生菜，生菜我唔買嘅，仲有我見到西洋菜啊，有蘿蔔1蚊2咋，番茄啦，番茄亦都買咗啦。咁點解所以話呢個市場平咧？琴日我哋去龍津路啊，都要1蚊半啊！我決定喺度買啲菜花嘅2蚊半，可以啊！蘿蔔1蚊3咋，就行下菜花買咗2嚿，淨係需要6蚊啫。咁仲有蓮藕，因為老婆就不太喜歡蓮藕嘅，佢話我覺得嫌硬喎，咁啊算啦，真唔貴2蚊半。仲有一啲羊肚都仲有喎，真係犀利啊！呢啲咪叫水泄不通咯，完全行唔到，有啲人仲要推架單車入嚟添。阿叔啊好火氣啊，一腳踢埋嗰個車仔佢。咦，仲有柑啦、桔啦，琴日我哋都冇乜買水果，淨係買咗幾個蘋果。咁啊，今日唔買啦，拎唔到咁多啦。
咧嗱，正如好似我之前所講啊，買菜就真平嘅，唯獨一樣唔好咧就係餐廳真少咧。到依家餸我都就嚟買完啦，都仲未揾到餐廳嘅。咁我可能會再睇下有冇包菜賣嘅，即係嗰啲包住嗰啲咧，疫情嗰陣買過嗰啲咧，可以放好耐嗰種咧。阿姨啊喺度揀緊啲柑啊、桔啊。包菜啦，就係面前呢一個，睇下幾錢先？2.5蚊可以啊，就佢啦呢個。仲有粟米，粟米唔買啦，老細唔見咗喎。老細呢邊有冇人啊？阿平，你買2個俾我，好得。要買咗咁多啦，咁我諗咧買餸呢部分咧已經差唔多，咁我買埋豬肉就算啦。至於食咩啊唔理啦嚇，是但見到有咩食啦嚇。咁同埋咧呢度咧真係好擁擠嚇，但係有啲人咧都會好趕時間咁樣掂行掂過嘅咯。嘅咧就只能係慢慢睇、慢慢揀、慢慢睇、慢慢揀。再誇張，已經開始落雨啦，真係幾難得先出得到嚟啊！同我琴日去到塹口市場一樣，係根本拍攝唔到嘅，只能揸住部機影到啲咩就咩啦。咁我而家仲要翻出去買豬肉添，我呢就唔行翻上邊啦，我喺側邊呢條路仔過去，咁啊買豬肉先頭咧，因為見到啲豬骨咧真靚，豬筒骨啊！如果係夏天嘅咧，我係唔會買嘅，因為而家今日咁凍得8度，冇乜所謂啦。因為夏天咧就唔係好擺得噶嘛，而家冇所謂，而家買豬肉。咧呢個市場啊，兩邊呢啲路仔咧，其實係冇咁多人，冇咁墟冚㗎。到今日咧，就真係都行唔到喎。我先頭仲話，呢邊冇咁熱鬧㗎，錯嘅嚇。喺呢度好似搶到唔使錢咁喎，都係芹菜啊！喂，攞啲芹菜出嚟啊！10蚊。哦，打晒料喎，正呢啲又唔爆又唔剩，蚊雞10隻，我哋精彩到，好彩我冇着新鞋嚟啫嚇，新鞋又買咗過年買新鞋，好彩冇咗嚟啫。阿姨仲話咧，帶遮就唔落雨，唔帶遮就落雨，真係陰公啊！跟住前邊呢個婆婆啊，真係熱心市民啊，仲要拎住咁多餸。不過咧，佢哋係愛好嚟嘅，每日細藝咧唔嚟市場買餸唔得嘅，都幾多走。咁同埋咧，我喺度見到我應該都算係最後生嗰個咁滯嘅，即係你唔好講最啦嚇，即係都無出其右嘅，真係誇張啊！我而家仲要買埋啲豬肉先，又要重新入過嚟呢度啦，哇！呢邊賣緊豬肉，呢邊呢度賣燒肉，啱先都講過。我哋就喺前邊嗰度買豬骨啊！嗱，過年就係咁噶啦。
我唔算熟還唔算熟，但係咧都未知道揾唔到餐廳啦。一到過年啲餐廳全部關晒喎，一剪頭髮嗰啲就多啦。不過買埋豬骨再講啦，喺呢度啊一樣都仲係咁多人㗎嘛。等咧，我買齊嘢真係誇張。講下嗰啲筒骨先，一袋啦，咁用咗50蚊幼爪，49蚊半，咁大袋2大條筒骨。我老婆教過嘅，嗰啲筒骨咧一定要揀啲靚啲嘅。好重啊！15蚊一斤，一堆馬蹄都冇辦法炒開俾媽媽，大家慢慢睇。呢度都10幾粒㗎，咁啊連埋下邊4-5條嘅呢啲帶框，即係帶根嘅紅蘿蔔咧，有老細幫佢都切埋添啊嚇！總共用咗5蚊4啊，老闆娘收5蚊3嘅，唔好4啦，幾厚道㗎。喺我屋企附近咧，貴嗰陣啊，嗰啲馬蹄咧賣成1蚊粒啊！至於其他呢啲咧，就仲有包菜啦，同埋椰菜花就不講了。農曆新年咧就係咁誇張㗎啦，今日有得買已經算好啦。到過多幾日啦嚇，真真正過年嗰幾日咧，想買都冇得買，而且價錢會好貴，因為咧嗰啲批發市場都收工㗎。咁要等到佢開工咧，即係農民都要過年啊，大佬啊，即係高速公路都要俾人哋揸車翻屋企咁樣又塞住喎，咁啊所以咧價錢唔會好平㗎。咁啊大家放假趁住放假之前就買定啲，咁所以咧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市場呢部分你可以唔需要理會啊。重點咧係嗰啲餐廳啊，真係好多都冇開嘅。嗰啲小食店啊嗰啲咧，因為小食店咧通常都係自己做老闆咁佢想唔開就唔開㗎啦嘛，係咪先？咁搞到咧，而家我都唔知點辦啦，冇嘢食。再加上咧，今日天氣又凍喎，我可能咧呢一就係唔會去食嘢，都唔出奇啊！因為前邊往右轉就已經係中山八，咁喺呢度轉左咧，又過去又係冇嘢食嘅。咁我可能翻去西村。講下具體位置啊，喺呢個方向一直行過去就係羅涌圍。咁如果唔直行咧，喺前邊往右轉咧就過翻去西村嘅。呢度咧就叫和平新村，呢個巴士站名啊嚇。咁如果喺呢邊一路過去咧，就其實係可以去到西華路嘅。不過咧就要行過一條巷橋。同埋一去到咧，都只不過係西華路尾嚟嘅啫。呢度咧嗱，見到啊，亦都有啲新樓盤啊。呢個係力信麗竹力信呢個房地產商咧，都幾堅挺嘅喎。有幾個新樓盤推出，不過可能就肯定係冇市況好嗰陣咁好賣嘅啦。就決定過去對面馬路嗰度睇下仲有冇嘢食。如果冇咧，我就翻歸啦嚇，翻去買個麵包食就算啦。農曆新年係咪好好玩咧？廣州落雨凍降溫，咁啊據說咧過幾日咧氣温會有所上升嘅，會好啲咯。由於我任性咧冇去附近魚蛋食早餐啊，所以咧真係好多餐廳都關門啦，甚至乎我記得前面呢檔係有嘢食嘅，而家又關門啦。咁啊螺絲粉啊開唔開冇乜所謂啦嚇，即係我呢個燒臘嘅就冇做早餐嘅。咁啊嗱呢個牛雜牛骨湯啦又關門啦，咁啊再往前行咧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啦。咁我諗今日嘅早餐都只能作罷了。我係諗住食咗嘢先買餸嘅，咁啊但係入到去又走唔翻出嚟喎，再入過去，如果晏啲啊落雨仲弊啊，所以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廣州啊，農曆新年期間記住，不過你睇到呢條影片嘅時候咧，應該都已經過咗呢個時候㗎啦。如果仲有下次嘅話咧，記住真係去翻遊客區啊，去翻遊客區會好啲嘅。咩北京路啊嗰啲應該唔會，嗰啲小食店啊應該唔會話唔開門㗎，係嘛？咁其實喺呢條影片之後咧，今日係年29，
去到年30咧，我就中午嘅時候咧就會同老婆去北京路嘅，咁啊嗰日除夕嚟㗎，行下花街，然之後夜晚就翻屋企食飯咁樣樣咯。咁應該係會有餐廳吧？我講北京路嘅，上下九啊嗰啲應該都唔會冇嘅咩，因為佢哋做遊客生意，一年之中農曆新年係大嘅假期嚟㗎嘛，肯定會有好多遊客嘅。但係咧，好似先頭我哋經過嗰啲社區咁樣，裏邊有好多餐廳都係做外地人生意嗰噃做下街坊生意嗰噃，一年之中做到依家收工就好正常㗎啦。咁我都廢話少講啦，我都真係要翻去快餐店又好，乜嘢都好買個包。咁嗰部分就唔拍攝俾大家睇啦，都冇乜話美食推薦嘅啫，嗰啲都不能稱之為美食啊。而且咧雨勢好似亦都越嚟越大啦。我有擔遮，有帶遮，不過唔攞出嚟啦。前面就係地鐵站。各位觀眾，下集見啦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下集見啦！拜又翻到嚟屋企煮飯仔時間，而家將啲骨頭擺落個冰箱啦嚇。呢度係用咗49蚊5毫，15蚊一斤。買幾多啫？佢將分開兩袋，兩餐啊可以。佢係2嚿骨嚟嘅。肯定2嚿骨啦，重骨喎。同埋我睇見嗰啲阿姨買我先買嘅，嗰啲阿姨絕對唔會話係嘛，冇理由阿姨唔識㗎，我唔識啫。呢度可以2餐湯咯。呢度2餐湯。嗰度仲有一個湯。跟住咧買馬蹄嘅時候咧，我同個老細講話，我哋屋企嗰邊1蚊1粒。佢話喺邊度啊？帶我去。而家應該唔使1蚊粒啦，係嘛？好難講，因為我未去過啦。5蚊4咋，佢收5蚊3嘅啦。翻到嚟屋企睇清楚啊，喺嗰度落雨仲走咗粒出嚟添。咁多粒呢度都10粒8粒啊，都唔止添啦嚇。西洋菜湯。睇唔到添呢度，咁多粒㗎。連埋啲紅蘿蔔都5、6、7條啦嚇，5蚊幾。至於呢邊咧就西洋菜湯啦，哇好香。由於冇豬骨嘅關係，由於冇豬骨嘅關係，雞落去。攞啲雞。都冇半隻。冇半隻係嘛？落咗啲紅豉。好多觀眾咧話我哋平時食咁多得唔得㗎？其實咧好多時候翻嚟屋企咧就食到好簡單嘅啫。掛麵咯。係啦，如果澱粉質唔夠啊，加少少掛麵咁咯。今日就掛麵都唔加啦。冇啦，就係呢隻湯咋。雞又幾好喎，唔會好肥喎，係咪？咁我哋3個人嘅湯，你哋飲咗未㗎？呢度唔係全部都係我嘅係嘛？仲有啲紅蘿蔔對身體好啊。因為全飯唔食㗎啦，就飲湯。係啦，頂籠就算有時候真係要咧，就可能飯就攞個煲煮半粒米咁就得㗎啦。尤其咧係啊，啲湯仲要唔加鹽。尤其咧，如果到農曆新年期間嘅話咧，即係平時出去暴飲暴食多啊，食得會更多㗎，可以同大家講。因為其實你啲肉係會甜㗎，紅蘿蔔又甜。係。跟住你又有啲紅棗啊咁樣。紅棗，係有紅棗。你唔使加鹽都有味㗎嘛。所以一般啲湯。將嗰啲雞皮嗰啲撇到佢，一啲浮沫都冇，幾兩煲得少少啦。好，就咁啦，開飯。